Hello，大家好，又係我 Game Kings 遊戲之王，今日要教大家攞呢個見聞色嘅。跟住我見聞色就係呢個有4條柱嘅高塔呢個地方，跳上去或者爬上去都得。你就會見到有一個會見到有一個戴帽嘅有眼有眉毛有嘴嘅一個奇怪嘅啡色嘢啦。咁呢個就係初始島嚟嘅。咁呢，你同佢講嘢啦，佢就會話你就要用咁多錢就去買呢個見聞色嘅。咁我買咗就唔可以重新買啦。佢呢度就好似係250萬嘅要。咁上次呢，就俾大家睇咗呢個等級啦，就係 level 3 max 啦，佢就有加啲某樣嘢嘅，就俾大家睇下啦。咁練佢嘅方式呢，就係開見聞色就可以練佢。不過我而家面團有呢個元素化嘅關係，所以要揾 boss 打先有用。等先，揾個 boss 先，boss 喺呢邊，就係咁樣嘅，就係咁樣就可以練到佢滿點嘅啦。咁呢，今集就到呢度啦，中意嘅可以訂閱我啦，如果撳小鈴鐺咁就知道我幾時出片，亦都可以分享俾你嘅朋友同屋企人。我係 Game Kings 遊戲之王，下集再見，拜拜。